好意思，呢張係我哋拘捕令。係3號。死八婆，你哋咩嚟得啊？我知道係邊個啊！你話嚟查案，到底你有咩居心？你仲要呃爹哋呃到幾耐啊？走！咩都聽唔到，一定係有干擾器，大家靜一靜。千祈咪叫屋企人擔心啊！幫我細路！今個月1號，大約黃昏5點到7點，現場發生咗一單交通意外，死者正是一個叫陶榮嘅男子。交通部覆咗啦，根據佢哋俾我嘅資料，架車係屬於劉俊傑。點啊，沙姐，有冇料到啊？志哥，呢度20幾噸大閉路電視，邊有咁快睇得晒啊？佢都睇咗個幾鐘啦，俾佢休息下啦。專家話睇電腦30分鐘，就要俾對眼休息10分鐘。如果唔係，會損害你嘅靈魂之窗。咁你打機就打咁耐，平時？喂，點啊，自己？喂，好傷咁喎，啊，耐續啊！多謝大佬。皮肉之軀又冇事啊，最緊要唔好打爛我隻錶啊！你都得㗎啦，隻錶重要過條命。咁啊，梗係咯。其實點解突然間佢會跌落樓嘅咧？哇！我真係唔知嘅喎。咁可能啊攰得滯，跣腳跌咗落去咯。真係。阿頭有料到，呢個就係劉俊傑墮樓前10分鐘，呢個神秘人出入嘅38號大廈。呢度定格，蘇大呢個人嘅樣，蘇俊係。鬆到最大啦，太蒙睇唔到啊！有冇其他 cam 影到咧？boss，幫我 check 下。Yes sir。阿頭，咦？3貓第3袋，盲標都係揸呢款車，開個車牌。唔得啊！呢個角度睇唔到。Freeze， 蘇大尾嗰個徽號。呢個係盲標嘅徽號。真係盲標嘅徽號。即係盲標當時喺現場。咁即係話盲標要幫佢細佬報仇，所以佢推咗劉俊傑落街，掛佢出嚟。但係呢條友之前匿埋咗咁耐都冇人揾到佢，有啲難度。咁冇其他親人啊？佢就得個細佬陶榮，不過都死埋。咁就去陶榮屋企，有咩料？陶榮租咗呢個單位成年㗎啦，我好辛苦先揾到個業主攞到條盤線。再嚟查下。Yes sir。
過嚟睇下，有部電話。追唔追到？冇電。查查佢，睇下俾我未？咁耐嘅？哇！呢個手機仲老過你阿爺啊！揾咗5個手機店啊，先至揾到條線插翻着佢啫。有咩料啊？冇料喎。呢個圖形都幾奇怪啊，儲埋咁多單。喂，你哋睇下。金龍茶餐廳 ，XO 醬叉燒意粉、乾炒牛河、凍檸茶2杯、揚州炒飯、豆腐火腩飯。以為全部都係2份嘅喎，唔通佢仲有條女？但係睇個圖形啲資料，佢份人好孤僻，唔好話女朋友啊，連朋友都唔多個。但係佢就好錫佢大佬㗎，唔通賣俾佢大佬？阿叔，你有冇見過呢個人？我認得佢。係啊，咁你知唔知佢住邊啊？呢個頭咧，喺入去條巷之後再買人啦。唔該晒。啊，唔使。唔該晒。我哋分2隊，我同子堅去巷尾截佢，你行正門。Yes sir。表哥，到咁遲先嚟㗎，有冇買嘢啊？買咗啦，入去先啦。喂，表哥，有班差佬出面過緊你喎。係啊，我叮佢當啊，唔係殺到嚟啊？唔使咁慌嘅，你走先啦。唔係㗎。喂，表哥，旁身，攞去旁身。都好。走。邊個？我差佬好仔前面啊！點啊？去早啲上粉頭走啊！喂！警察唔係喐，擺低槍，雙手擺頭。呢個圖標需要2單持械行劫，1單嚴重傷人，出賣懸紅咁耐都冇人拉到佢，估咪咁似，又俾你搞掂啦！喂，阿 Sir， 圖標個懸紅其實有幾多？成100萬㗎，不過你係警察，就算拉咗人，懸紅都冇你份。我知。不過咁，信呢就有1封。咁快有嘉許狀？係律師信。到底發生咩事？上次喺精神病院辦嗰件事，撞到文律師。咁快就唔記得精神病院發生過嘅事啊？我道咗歉㗎喎，你仲想點啫？上次咧，你搞到我跌七不特止，搞到我鏈罪都唔見埋。即係要賠償係嘛？而家賠幾多啊？保守估計超過10萬度啦。我冇聽錯嘛？你冇聽錯，條頸鏈對我嚟講咧，好有紀念價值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情願唔見10萬，都唔想唔見到個鏈罪。喂，你知我嗰陣時追緊個犯㗎喎。
你咁盡心盡力去拉反咧，我真係好 appreciate 你。但係我嘅鏈水唔見咗都係事實啊！阿文律師，如果係頭先嗰個咁嘅數目咧，真係冇可能。好啊，唔緊要，賠唔賠都唔到你話事啊！嗱，你辦案咧，我不嬲知道認真嘅，但係要顧及下自己形象。如果因為你嘅緣故影響到警隊嘅聲譽，就唔係咁好啦。俾啲時間你，盡快搞掂佢。收到。媽咪，係啊，我今晚唔翻嚟食飯啊，啲嘢未做完。喂，文律師，同你講啊。文律師，終於嚟啦！呢封律師信你 send 嘅。咁你上次話整爛我條頸，你唔賠啊嘛？我咪正式出封律師信俾你咯。使唔使玩到咁大啊 ？send 俾我上頭。咁你忙啊嘛，我為咗確保你一定收到信，咪唯有咁做咯。你而家小事化大，即係玩嘢啦。我都係跟法律程序啫，係大係小，睇你點睇啦。喂，我生，係啊，我翻到啦。好啊，我而家即刻過嚟啊。Sorry， 我有個會要開，陣間再傾。玩嘢。上次輪椅賠償單 case， 對方已經簽到同意書，可以 close file。好。我報告完，唔知我生仲有冇嘢要傾 ？John， 文律師啊，今日傳媒嘅報導，竟然話我哋刻薄員工、扼殺醫療賠償，仲有無理解僱。呢啲不實嘅報導對我哋奧斯威商業影響好大，你要盡快澄清。我生你放心，我會盡快出份聲明同埋律師信俾佢哋，告佢哋誹謗，要求佢哋登報道歉，作出賠償。OK 啦，文律師，就跟你意思去做，冇其他嘢啦。你翻出去搞翻自己啲嘢啦。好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Kelly 啊，係有冇我嘅速遞啊？未有喎。如果陣有嘅話，攞俾我。好啊，文律師。咦？仲未走咩？你約咗我喎，唔記得。諗住咁耐，你應該走咗添。你知耐啊？唔好嘥時間啦，入正題。喂，如果賠10萬，會唔會大咬少少啊？咁事實係你整爛啊嘛。咁你個鏈嘴值唔值10萬啊？值唔值咧就因人而異嘅。對你嚟講就一文不值，對我嚟講咧就意義重大。我覺得要你賠10萬，其實都補唔翻咯。嗱，我出佢呢條鏈咧就已經停咗產㗎啦，要整翻個鏈嘴咧係好難嘅。如果我要維修呢個鏈嘴嘅話，我係要特登坐飛機去歐洲，再轉3個鐘頭火車，單係機票、酒店住宿都好襟計啦，係嘛？仲有花費嘅精神同時間咧，我覺得要你賠10萬已經好克制。嗱，即係如果我幫你揾翻個鏈嘴，係咪就可以唔賠啊？咁易揾得翻，我就唔使 send 律師信俾你啦。我都去醫院揾過，但係都係揾唔到。我亦都叫咗醫院，如果揾到嘅話咧，就俾消息我。我點同你啫？嗱，總之揾得翻就可以唔使賠啊！你話㗎，就咁決定。OK， 交俾我。阿姑娘，我個電話，你有冇去周圍見過呢個吊墜啊？哦，唔清楚喎。真係冇見過？冇見過。哦，唔該你啊。唔好意思。唔該。嚟啊！喂，阿長啊！喂，勝哥，咦？點解你着成咁嘅？出院啊？去飲啊！係啊，去飲啊！唔怪之成個飲樣咁啦。你一睇都成個諗嘢咁嘅樣啊！係啊係啊！搞咩啊你哋？尋晚啊，金星同冥王星電視畫咗一道彩虹啊！一聲，天上邊咧跌咗好多隕石落嚟地球啊！嚇，俾我執咗一粒。喂，唔得，我執㗎，我執㗎！喂！你翻嚟！你俾我睇喂，你做乜揸我哋基地啊？一於用洗腦雷射筆，射佢！冇，自己人嚇，自己人嚟嘅。自己人？你老婆？梗唔係啦。二奶。咩啊？二奶？配合下啦，喂。係啊，我係二奶。喂，唔准行埋嚟！呢壇嘢係外星人留低嘅，
關乎地球嘅安危。唉，二奶自己人睇下都無妨啫。嫂，睇下無妨，但係你要證明你同星哥嘅關係。點證明啊？咪咯，都話明二奶結婚證書都冇啊，係嘛？冇證明，冇得傾，關乎地球安危。點啊？你扮下嘢啦。嗱，咁啊幾親熱啊兩個係嘛？揸流灘，假嘅，假嘅。得，扮多次去，扮多次啦，借下位啫。喂，嗱，咁就啱數啦，角度完全啱晒。傻噶，唔耐嚟啊！可唔可以啲品味冇咁獨特啊？你覺得咧？喂，接住。我㗎。你唔好扭住先啦！喂，頭先個情況你知喎，喂俾人撳住個頭啊！我已經盡快推開啦！我都唔係咁隨便㗎喂！即係而家話我隨便？唔係點撳咧？你梗唔隨便啦嘛！總之我唔係想佔你便宜，你搞清楚先。我淨係想幫你揾翻個鏈嘴啊！得啦，總之咧，你唔賠翻個鏈嘴俾我，我哋就法庭見啦。使唔使？而家嘅情況係咁樣，上個月1號有單 hit and run， 死者就係陶榮，車上面有2個人，一個係張宏威，一個係劉俊傑。盲標知道細佬俾人車死咗之後，佢就要報仇，所以佢首先車死張宏威，之後再喺唐樓嗰度拱劉俊傑落樓。但我哋而家仲有一樣最重要嘅嘢未揾到，我哋行兇個車，大佬好嘢，但係兇殺案揾唔到兇器嘅話，係結唔成案嘅。廢話。但係全香港咁大，我哋去邊度揾到部車啊？彈開！有料到。仲有呢隻，唔係呢隻，高啲嘅。你過嚟睇下。呢架車係邊個攞嚟啊？啲家下攞嚟㗎。幾時嘅事？都幾日㗎啦。呢位熱心嘅市民，請問你嘅幾日係3日、4日、5日定係6日咧？4日啦。架車攞翻嚟嘅時候舊啊舊啲，但係保養得幾好，咁我建議個客擺喺度當二手車咁賣啦。啊，點知佢好似嫌錢聲咁喎，有3味嘢唔要，3000蚊叫我即刻劏咗佢喎。咁架車而家喺邊啊？安排晏晝劏㗎啦。咁劏車場咧？拜啊！唔該晒，好。咩事啊？警察。哦，阿 Sir 咩事啊？我哋懷疑你個車場入邊有架車係牽涉一單刑事案件嘅。唔係啊嘛？我話係啊係啦，攞啲劏車資料俾我睇下。哦，好啊，等等啊。阿 Sir 喺晒度㗎啦，你自己慢慢睇。唔該。阿 Sir 呢個。呢架車喺邊啊？呢個喺油機嗰度劏緊喎。走！唉，嘥晒油費。遲咗添，點算啊頭？喂，你劏車前咪有啲下欄嘢拆咗出嚟嘅？嗰啲咩 parts 啊、呔鈴擺邊啊？哦，全部喺晒嗰度。過嚟睇下。
唔打針冇嘅。個鑑證啊，咁多講。點啊？跟成點啊？阿頭啊，我哋刮盲標兩兄弟啲料嗰陣，發現到啲嘢，令到我好迷茫。有幾迷茫啊？阿頭啊，我哋喺圖表屋企揾到火舞交嘅票尾，表演當日正正就係張雲威俾車撞死嗰日。就算澳門嘅飛尾，唔代表有佢本人去，更何況佢仲通緝緊。冇錯，所以我哋繼續去查，因為嗰晚仲係澳門幫老叔父今夜擺大壽嘅日子。盲標仲同佢哋影咗張相，證實嗰晚真係喺澳門。咁即係盲標案發當晚偷渡去咗澳門參加今夜嘅大壽。所以，除非盲標識分身術，如果唔係，冇可能喺澳門、香港兩笪地方出現。阿頭，法證嗰邊個血液報告出咗，證實喺碌鈴入面嗰個報稅上面嘅血液係屬於張雲威，即係話兇手就係用呢架車撞死佢。咁奇怪？唔通盲標係揾人幫佢做嘅？唔係冇可能。即係個車嘅登記唔係盲標，有冇 check 過底盤 number？有，我對比過盲標喺運輸署登記嘅資料，發覺兩架車係唔一樣嘅。除咗佢顏色同埋車型係一樣之外，佢哋出廠日期係有出入嘅。原來嘅車主係徐烈剛，亦即係奧斯威嘅保安經理。又係奧斯威。羅拉啊，係啊，做緊嘢啊。嗱，你得閒咧就睇下樓，錢唔緊要噶，我幫你搞掂，只要你中意就得啦。我搞埋啲嘢咧，就第一時間嚟揾你，好冇？你放心啦，我好快過嚟揾你噶啦。咁我做嘢先啦。小心啲啦嚇，拜拜。徐烈剛先生，咩事啊？西九龍重案組，我哋想請你返去協助調查。徐生，根據呢一個運輸署嘅記錄咧，幾個月前你就買咗一架二手車，跟住就對架車嘅車身咧就進行咗呢一個嘅顏色嘅改造。咁你梗係好中意架車先會整咁多嘢㗎啦。但係幾個月後，點解你又要劏咗架車咧？阿徐生，最好同我哋合作。我有權保持加密。喂 Sir， 律師嚟咗。邊位嚟啊？我係徐烈剛先生嘅代表律師。明啦，奧斯威個法律顧問嘛。根據法律程序，我想同我當事人傾咗先，再落口供。麻煩陣間口供房一樣，不過你要等一等。OK， 不過唔好咁耐。文靜，而家點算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我都唔清楚啊！我係無辜噶，你一定要幫我啊！你係羅拉嘅好朋友，我淨係相信你噶。我一定會幫你。據我初步了解，警方喺劏車場度揾到部車，車主登記係你。而家車懷疑同一單交通意外以致有人死亡嘅案件有關。到底件事係點㗎？我冇撞死人啊！我真係冇啊！點會咁啊？文靜，撞死人要坐監㗎。如果有啲咩事，咁羅拉點算啊？你冷靜啲。你而家將架車嘅事一五一十話俾我知。咁嘅喺幾個月前，我喺架汽車雜誌嗰度，我見到有人放架二手車，我諗住架車幾抵啦，咁就買翻嚟揸下咁咯。我真係冇諗過會咁噶。搞咩啊？
屎我都屙完2次啦，我都仲未傾完嘅喂。大家食呢個律先咩？預咗啦。呢件一棟2個口啊，咩款頭我梗係知啊，但係越講越耐喎，而家真係。喂，搞掂係嘛？落口供啦佢。做咩嚟？落口供你做咩？我哋未傾完喎。未傾完你又出嚟？我當事人血糖低，由今朝到而家未食過嘢，所以麻煩你買1盒半肥瘦叉燒飯同埋1杯檸檬茶，唔該。咩態度啊？佢當你係外賣仔啊，大佬。佢叫你買啫。咁買唔買啊 Sir？ 買。橫掂有啲肚餓啊，買埋咯。買啦！我要乾炒牛河兜。阿徐生，而家啲血糖 OK 啦嘛？啊 ，OK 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錄口供。OK， 阿徐生，咁喺上個月嘅9號晚上9點到11點，你喺邊度做緊咩啊？嗰陣好似係食緊飯，啊，又好似係睇緊戲。咁你同邊個食飯同埋同邊個睇戲咧？我不嬲食飯都中意同一班人食嘅，睇戲咧就中意自己一個。咁你自己一個人去睇呢套戲啊，一定好中意噶啦。咁套戲叫咩名？你一定記得㗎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唔多記得。阿 Sir， 我當事人唔記得有咩咁出奇啊？我如果問你上個禮拜日上晝9點9做過啲咩，同邊個一齊，你記唔記得？咁我真係記得㗎，律師小姐。咁但係而家俾人落緊口供嗰個唔係我啊嘛。嗱，徐生，不如等我話俾你知啦。9號晚9點到11點，你唔係食緊飯，亦都唔係睇緊戲，你揸緊車，揸緊你自己買翻嚟嗰架車。冇。你話案發當時你唔記得自己做緊乜？點解你咁肯定你唔係揸緊車？對唔住啊，咁因為我已經冇揸車好幾個月啦。哦，咁當時架車邊個揸？我唔知啊，我真係唔知啊。架車你喎，你又唔知？咁時不時我都會借架車俾啲 friend 揸㗎啦。咁啲 friend 又會問我個 friend 借，我從來唔介意邊個借我架車，最緊要佢用完車泊翻好個位，入翻滿油咁就得㗎啦。friend 嚟㗎嘛。你唔係想同我講你乜都唔知啊？阿 Sir， 如果你冇真問實佢嘅話，希望你唔好對我當事人做出偏頗嘅推論。OK。咁我問你，你架車上面加咗盲標嘅特定徽號，呢層你知道啩？咩盲標特有徽號啊？乜有註冊嘅咩？喂，我覺得你係咪想誤導我哋警方呀？阿 Sir， 根據香港法例，如果你要控告我當事人有罪嘅話，唔該你攞實證出嚟，而唔係要我當事人自己揾證據證明自己清白。我梗係知啦，律師真係唔同啲喎。如果冇咩問題嘅話，我要求幫我當事人保釋。學生，之前嗰幾份媒體對我哋 OCY 作出不實嘅報導，經我發出律師信之後，佢哋已經答應登報道歉。好啊。咁我同佢哋約個時間，等你同佢哋見面之後，到時再傾細節。好啊。你覺得邊副眼鏡框啱我多啲？呢副夾你多啲。Exactly。我都係咁睇。點睇啊 John？ 一個字，型啊！係咧，文律師，聽講你頭先去咗差館幫徐烈剛保釋喎。哦，係啊，烈剛佢女朋友同我好 friend 嘅，之前喺我媽咪間鋪頭度做過，咁佢嘅官司喺身，我都係幫朋友手啫。原來係咁。咁如果我生冇咩事，我翻出去先。好啊，唔阻你，文律師。莊哥，
我懂。到底發生咩事？徐烈光點會俾班差佬帶咗翻文華㗎？我就係為咗呢件事嚟見你。你又話佢做嘢好乾淨利落嘅，睇嚟仲有手尾要跟。佢唔會俾差佬坐兩坐，乜都爆晒出嚟㗎。唔會，佢爆好密，一定唔會爆奧斯威。唔怕1萬，最怕萬一。盡快搞掂單嘢，速戰速決。我哋一直以為盲標係因為佢細佬陶榮嘅死，所以揾張宏威同埋劉俊傑去報仇。但係嗰種種證據顯示，兇手另有其人。最大嫌疑嘅就係徐烈光。佢哋用盲標喺通緝犯嘅身份製造煙幕，一直誤導我哋。但係佢目的係咩咧？犯案點都有動機㗎。劉俊傑同張宏威嘅死都係同奧斯威有關，呢間公司一定有古怪。呢個就肯定㗎啦。但問題係一間咁大嘅公司，到底係咩原因要搞到殺人咁大件事咧？總之大家唔好鬆懈。既然已經揾到重要線索，繼續查落去。Yes sir。你知唔知我動機嬲？捉咗翻去係咁捽。你而家點？你點做嘢？對唔住啊，東哥。唉，其實我事後已經將架車去洗乾淨晒㗎啦。穩陣計，我仲拖埋架車去劏添，諗住架車連屍都冇，咁啊死無對證，一了百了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㗎。我哋幾難先利用盲標轉移警方視線，搞到劉俊傑同張宏威嘅死同我有關。你再咁甩漏，一年奧斯威咁點？放心啦，我諗應該冇問題嘅。就算有問題，都係我一個人嘅問題，我絕對唔會連累奧斯威，更加唔會連累你。東哥，你識我咁耐，都知我份人點㗎啦。你之前咁睇我，我唔會恩將仇報嘅。佢哋仲有冇問你嘢？佢哋問咗好多嘢，不過放心啦，我咩都冇講。咁啊，我俾錢你，你喺香港。你諗住去邊啊？我諗而家最好就揾我女朋友啦。澳門啊？反正我都應承咗同佢澳門結婚。咁啦，公司時不時有貨去澳門，我幫你諗點去。唔該晒，東哥。阿頭，徐烈光今朝冇去簽簿，電話都冇人聽啊！應該仲有嘈。博士、Money 姐、神童，你哋3個去徐烈光屋企睇下。你2個我去奧斯威。Yes sir。幾位阿 Sir， 陳生佢出咗去開會喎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哋？阿 Kelly， 我哋今日係嚟揾徐烈光。人事部話佢請咗假喎，但我哋打嘅電話俾佢都冇人聽喎。呢層我就唔係好清楚。真係冇呢度。Hello。冇呢度。澳門煙。Kelly 啊，你奧斯威有冇貨運到澳門㗎？係啊，我哋嗰邊都有門市批發㗎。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下最近船期幾時？我可以幫你問翻相關部門，你等等。Hello。阿 Sir 啊，check 到啦，班船半個鐘前開咗啦，下次船期係20號。威 Sir， 你哋嘅要求我哋好清楚，上頭吩咐我哋要全力協助你。我問晒，奧斯威個貨船到咗未啊？啱啱到咗，喺貨櫃場報緊關。有過去睇下。好。
大佬啊，我哋而家先要過去，怕我趕唔切啦。冇問題，一般貨船到咗都喺碼頭度做檢查，就係清關1千幾粒鐘啦，係嘛，馬 Sir？偉 Sir 講得啱啊，呢度過去20分鐘，實講一次，放心。小心啲搬啊！你哋，裏邊批貨好重要，你入去睇睇。好。東哥，點啊？有冇俾人發現？冇啊！俾人出到有車照你。真係唔該晒你，東哥。企度！喂！喂！澳門司警，全部唔好喐，攞身份證出嚟。追！馬 Sir， 李律師想見你。我係陳日東嘅代表律師李德昌，呢個係卡片。李律師你好，馬 Sir， 我想了解下當事人嘅狀況。可以啊，請過嚟呢邊。喂 Sir， 可以開始。陳生，我哋懷疑你協助一名通緝犯偷渡離開香港，進入澳門境內。我協助邊個？徐烈江啊！我哋喺碼頭見到你哋一齊，你唔好話俾我知你唔識佢喎。你講佢，我初頭真係唔知佢喺船度㗎。後尾我聽個船長講，佢想潛逃，我去勸佢同司院自走㗎。佢開頭應承咗我，但係突然之間見到你哋，可能驚一齊走。係咩？咁如果你冇幫佢嘅，佢點會上到船？阿 Sir， 呢啲嘢你係咪應該問船長？我都係乘客嚟嘅。你個客船唔搭，你又搭貨船，點解釋啊？我都想舒服啲嘅，但係今次批貨對公司好緊要，我必須跟住。你作為一個公司嘅高層，要自己送貨㗎。阿 Sir， 今次我仲有一件更加重要嘅事，係代表奧斯威離境收購。馬 Sir， 我同入境處聯絡過，證實佢哋辦妥手做入境。阿 Sir， 唔好懷疑啦嘛。咁知唔知徐烈江而家去咗邊啊？唔知喎，佢冇同我講。用私家車接應佢嗰係邊個？唔好意思，阿 Sir， 真係唔知。電光火石，我點會睇到啊？阿 Sir， 有人嚟報案，話同今日卸貨區單案有關。先生，你嚟報警啊？係啊 ，Sir。你澳門人？唔係，我係香港人，我過嚟呢邊傾生意嘅。呢張係我身份證。請你跟我過嚟。好啊。學生，麻煩你講下當時嘅詳細情況。好啊。當時我揸車去貨櫃碼頭嗰邊接人，點知去到見到有人喺上邊嘅樓梯嗰度跌咗落嚟，我驚佢有事，咪諗住過去睇下咯。點知最後佢仲逼我揸車載佢走。當時我在場，我見到佢係自己一個人上車，佢點逼你啊？
係，佢係冇乜動作，但係佢同我講話佢有槍。如果我唔照做，佢就會開槍。咁正常人聽到有槍都會好驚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唔係接應佢，你揸架車去嗰度做咩？我頭先咪講過我去接人咯。我知道我哋公司陳經理會坐貨船過嚟，所以咪揸車去接佢咯。咁你接人大大方方行前門咪得咯，你走去後門做咩啫？嗰度又冇路嘅。係啊 Sir， 你講得啱啊，嗰度係冇路嘅。但係我唔係本地人，我唔識路都好正常啫。咁你幾號嚟澳門㗎？上個月嘅27號啊。咁你認唔認得我啊？唔認得啊？我喎，李志堅喎。唔好意思啊 Sir， 冇印象。咁你認得佢啦啩 ？Sorry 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好少睇警訊嘅。咁你咪讀樂道中學啊？係啊。係啊 ，A 班啊嘛，坐最後排噶嘛，成日同阿 Sir 篤灰話我出貓嗰個啊嘛。阿 Sir， 呢啲嘢同呢單案有關㗎？冇理由。雖然話10年冇見啫，但我哋同佢由細玩到大噶嘛。就算我哋認錯，冇理由連個名都一樣叫何偉廉㗎。唉，不過條友都係有問題嘅。如果唔係，都唔會變成我哋嘅調查對象。應該會變成咁嘅咧，佢啊。我哋識真係查案，無論查邊個犯法，咪拉邊個咯。其他人講咩唔重要，最緊要係講證據。最唔抵，咁都俾嗰個徐烈江走甩。放心啦，由佢先啱啱開始，我肯定徐烈江仲喺澳門。但係我哋而家喺度等嗰個陳日東嚇，企喺度守株待兔，都係嘥時間嘅啫。係以逸待勞。陳日東冇料到，咪轉個 target 咯。跟何偉廉，佢一日唔出嚟，咪食住等咯。哇！你澳門咁多好嘢食，啊？冇打先啦。喂，有料到。